講出嚟連我自己都唔信啦！我只係花10幾蚊就買到3個呢個加大加厚嘅巨無霸收納袋啊！喂，你平時喺出邊買一個啊都要10幾蚊啦，佢真係好鬼紮實嘅，然之後好裝得嘅，即係你裝一床被啊，定還是冬天嗰啲衫啊，真係輕輕鬆鬆啊！而且啊，即係好似你小朋友開學要裝行李啊，定還是搬屋啊，哇，真係分分鐘用得上噶！我一開始仲以為係10幾蚊啦，佢嘅質量好得去邊啊！但係你聽下把聲，哇，發發聲嘅，不知幾結實啦！而且咧，佢表面咧全部用呢種加厚嘅帆布面料嚟噶，哇！你點樣刮啊，點樣磨啊，佢都冇事嘅。佢入邊咧全部都係用呢種無紡布嚟嘅，即係佢呢種咧就可以防塵防潮嘅，即係你嗰啲被啊擺喺入邊1年啊都唔使咁潮濕啊。關鍵啊，呢個價格咁平，佢竟然仲做咗一個雙拉鏈，即係你一條鏈壞咗之後啊，你仲有另外一條鏈可以用啊。而且啊，你睇把手呢度咧，佢平時咪好容易斷嘅，但係咧佢呢個係做咗雙層嘅加固嘅，即係你平時裝一啲重嘢啊，定還是你點樣扯啊，佢都唔容易斷嘅。即係呢個收納袋咧，真係家家必備嘅，因為佢真係好鬼實用啊！而且啊，咁嘅價錢啊，係做活動先至有嘅咋，即係10幾蚊3個，折到埋嚟先5蚊幾一個，哇！咁嘅質量，再加上咁嘅價錢啊，你哋啊真係要趁活動價，快啲買翻幾個先啊！